呢題係2023年 Paper 2嘅第16條。好嗱，咁呢條咧提到咧就有兩個圓形啦，咁就一個大啲，一個細啲嘅。好啦，咁佢就話 AC 咧就係大嗰個圓形嘅直徑嚟嘅，即係呢條啦。嗱，呢條長度其實知嘅喎，因為佢後面俾咗個 AG 同埋個 CG 個長度嚟啊嘛。咁呢兩個長度加埋咪就係呢條直徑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條全長咧係40，呢度30，呢度係10啊嘛。咁所以呢個直徑係大嗰個圓嘅直徑係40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揾到佢個大圓嘅半徑係20嚟嘅。咁我哋 mark 呢個位 K 咁樣啦。好啦，呢個20就係個半徑，咁所以呢度係10，呢度係10啦嚇。好，咁跟住咧佢另外提到呢兩條線咧，就係個細圓嘅直徑嚟嘅。咁佢哋兩個相交於 G 個點啊嘛，咁所以 G 個點就係細圓嘅圓心啦。好嗱，咁咧其實我哋可以揾翻細圓嘅半徑出嚟嘅喎，因為我哋只要咧將呢個連埋，呢條邊就係大圓嘅半徑啊嘛，呢條虛線，咁即係呢個20。咁我哋用畢氏定理啦，嗱，因為呢條對稱係90度嚟嘅，咁我哋可以揾翻個 DG 嗰個即係細圓嘅半徑嚟嘅，咁咧就會計到呢個係開方300啦，呢個長度開方300。好嗱，咁而家咧佢揾嗰個地方個面積咧，其實咧你睇成就係將個大嘅圓嘅面積減黃色呢部分，呢部分都係揾到嘅喎，因為我哋已經知道細圓嘅半徑啦嘛，咁只要將細圓嘅面積除翻2，咪黃色呢部分咯。咁跟住另外仲要減埋呢部分。嗱，呢部分咧就係個大圓嘅 segment 嚟嘅，佢屬於大圓裡面嘅 segment。咁咧其實我哋只要咧連翻呢一度，咁咧我哋要揾嗰個呢條藍色嘅地方啦嚇，就係將呢一個線形嘅面積減走呢個三角形，咁我哋計到咯。好嗱，咁所以我哋咧要計翻呢隻角出嚟先。當呢個 theta， 咁呢邊一樣啊，都係 theta 嚟嘅。計到呢隻角咧，我哋就會計到線形嘅面積，亦都係計到嗰個呢部分個三角形嘅面積㗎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先睇呢一個 cosine theta 係，咁會計到隻角係60度。好啦，咁所以成隻 angle DKB 啦，就會係乘翻2，係120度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咁我哋先睇啦，我哋要揾個面積，就會係大圓嘅面積，佢半徑係20啦，減咗黃色個地方先。黃色個地方咧，嗰個細圓個半徑係開翻300，但係得一半嘅啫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要減咧綠色個地方，綠色個地方咧睇成就係個線形。直角係120度，跟住乘派，咁我半徑用大嗰個喎，呢一個，再減翻嗰個咧，呢個三角形，呢個三角形咧，咁佢就係1/2，20乘20乘 sin，嗰隻角就係120度，咁樣咯。好，咁跟住就撳嘅數機啦，係啦，咁最尾答案就會計到係539點幾嘅，咁進咗位就係540，咁所以呢條答案就係 D 咯。